嗱，大家見唔見到我右手有啲煙走出嚟咧？唔係 barbecue 啊！買六合彩想中嘅話，梗係要有靈感啦。如果你都想訓練你嘅第六靈感，梗係一定要參加我 Peter Sir 第六靈感訓練班啊！嗱，人數有限，99蚊嘅咋嗱？大家知唔知啊？我成日都有講啦嚇，喺能量學嚟講咧嗱，左入右出啊，原來咧我哋嘅身上咧嘅能量咧喺點講會吸喺左邊會吸收宇宙嘅能量，喺右邊係會釋放啲能量嘅。OK 嗱，喺外國咧能量學嚟講咧，尤其是我哋雙手咧，原來佢會釋放啲能量 energy 出嚟喎。嗱，呢本書就好出名嘅《光之手》，裏邊又係好詳細咁講啦，亦都呢度有幅圖啊，好清晰嗱，見唔見到啊？手心中間啦，同埋手指啦，咦，原來咧都會釋放一啲光嘅喎。嗱，有陣時我喺班嗰度教咧啲學生咧，好多時啊經過訓練，佢哋都會睇到啊。咁好啦，Peter Sir，咁如果加埋水晶有啲咩嘢嘅功能可以出到嚟啦？今日同大家分享啦。當然一定首先要高頻啊，例如咧美國小明鑽啦、列穆利亞水晶啦，或者呢個天鐵嘅原石啦。咁啊，Peter Sir手鏈得唔得嗱？如果你係攞住啲高頻嘅美國小明鑽手鏈 OK 嘅。咁如果你話柔性嘅咧嗱，唔係唔得，係要你揸住要保持耐啲個能量先逼到佢出嚟嗱。而家示範啦，譬如呢個美國小明鑽，我擺手左手攞住。好啦，我嘅右手打開嗱，大概咧其實好快嘅。你大家要做呢個呼吸喎，鼻吸嘴呼嗱，其實好快咧。呢度咧係會有啲煙嘅嚇，同埋掌心會有啲煙嗱。如果嗰啲煙係黑色嘅咧，即係或者係身上有啲負能量或者病氣。但係如果啲煙係冇顏色咧，咁咧就係即係點講啊？你嘅能量係正能量係正常嘅。咁嗱，如果自己有啲最近黑仔喎，或者頭碰住黑啊，唔係好順利嗱，不妨攞啲高頻嘅水晶係啦，擺喺左手咁咧嗱，靜心鼻吸嘴呼嗱，睇下有冇啲煙絲走出嚟啊！